傳說話迪士尼樂園喺結束營業之後，去到深夜，你會見到一個完全唔同嘅世界。你好，呢度係瓜皮靈元購，呢個 channel 會同你分享一啲靈異嘅故事，歡迎訂閱、分享同埋評論。呢個係一個發佈喺國外論壇嘅故事。幾年前，小 A 同埋兩個朋友得閒冇事做，就諗住喺迪士尼樂園閉園之後繼續留喺個樹，睇下入面到底係咩樣嘅。為咗避開清場嘅工作人員，佢哋成班人喺園區入面各個廁所之間來回轉移。就係咁，佢哋一直匿到園區徹底關門，設備維護人員出嚟工作為止。亦都唔知點解呢？日頭好熱鬧、好溫馨嘅地方，到晚上就變到零舍陰森。小 A 佢哋越係緊張，就越容易露出馬腳。果然，就快去到午夜嘅時候，佢哋仲係俾工作人員捉到。最先發現佢哋嘅係一個好後生嘅保安，個人睇上去都幾腍善下嘅。所以佢哋驚咗幾秒鐘之後，就開玩笑講咗一句：誒，聽講你哋有一個項目喎，會將闖入嚟迪士尼樂園嘅人帶去地窖嘅。我哋就係為咗呢個項目而嚟㗎啦。你哋而家係咪諗住帶我哋去地窖啊？保安聽完呢句説話，哈哈大笑。小 A 佢哋亦都跟住笑起嚟啦，氣氛變到好似輕鬆咗啲。然後一個年紀稍微大少少嘅保安話俾佢知，其實呢，經常有人想喺迪士尼呢處過夜。你啱先講到嘅唔係一個項目啊，而係園區為我哋員工定下嘅守則。一旦發現闖入嚟嘅人，就要帶到去迪士尼嘅監獄接受審訊，咁樣先至可以留低資料，確保佢哋以後唔會再闖入嚟。聽完佢解釋，小 A 嘅好奇心就開始爆棚咯噃。佢甚至乎覺得呢個簡直係意外驚喜啊！於是佢好快就應承咗啦，叫保安快啲押佢哋去地窖。三個保安互望咗一下，笑咗一笑，然後帶住佢哋一路穿過咗米奇卡通城，行到一個隱藏喺角落頭嘅不鏽鋼電梯嗰度。呢部電梯四周圍全部都係鏡，地下鋪住紅地氈，睇上去好似好豪華咁。電梯入面得兩個掣，一個向上，一個向下。成班人喺好奇心嘅驅使之下，佢哋一啲都唔覺得驚。就係咁，唔知落咗幾多層，過咗幾耐，電梯終於停低。到門打開之後，佢哋見到嘅係一條散發住消毒水氣味嘅走廊。嗰個年紀大少少嘅保安好有禮貌咁攔住電梯門，等最初發現小 A 嘅後生嘅保安帶頭行先。呢條走廊有啲奇怪嘅，兩邊係冇窗嘅，亦都冇門，只係一條好長嘅空蕩蕩嘅走廊，就好似冇盡頭咁嘅。亦都唔知行咗幾耐啦，行到大家有啲唔耐煩啦。佢哋終於見到一道好重嘅金屬門，門上面有個密碼鎖，仲有一個讀卡器添。嗰個後生嘅保安掃咗一下佢張工卡，咁而個年紀大少少嘅保安呢，就喺鍵盤上面輸入咗密碼。小 A 當時睇得好清楚，佢輸入嘅係121-566呢串數字。佢之所以記得咁清楚呢，係因為佢當時將呢一切當成係一個娛樂項目，每一個小細節都靜靜雞記喺手機上面。入到金屬門之後，迎接小 A 嘅係另外一條走廊。呢條走廊兩邊都係有門嘅，每道門嘅右上角有一個好細嘅正方形嘅窗。保安話呢個就係傳說當中嘅監獄啦，佢哋會喺呢度接受審訊嘅，然後再由保安將佢哋護送離開。就係咁樣，三個人被帶到去1901號房，房入面有一張台同埋3張凳，然後保安就叫佢哋等下先，話審訊完一陣間就嚟㗎啦。之後再將佢哋留喺房嗰度關埋道門。後面嘅事開始變到有啲得人驚啦。佢哋等咗2個幾鐘，始終係冇人嚟，手機更加係完全冇信號。其中有一個朋友幾次行到門口，佢發現嗰道門根本就冇鎖嘅，正正係因為呢個細節啦。所以另外一個朋友分析話，可能啲保安都喺門口，我哋出咗去嘅話呢，就算係破壞咗遊戲規則。所以佢哋3個人又喺原地嗰度留咗半個幾鐘，最後佢哋實在等到有啲唔耐煩。小 A 話：萬一佢哋就係想我哋喺度慢慢等，作為懲罰呢？話唔定佢喺度玩我哋呢，要我哋自己留喺呢度，
然後佢哋係笑鬼我哋。講完之後，三個人馬上決定走咗再講啦。果然，打開道門之後，佢哋發現走廊同之前一樣嘅，一個人都冇嘅。哪怕佢哋嗌咗幾次，有人嗌有人鬧，但係都係一啲反應都冇。今次小 A 留意到一個細節啦，就係每道門上邊都有一個攝像頭同埋一個特殊嘅數字，而呢啲數字呢，唔係按照順序排列嘅，而係有亂七八糟嘅組合。譬如話，韞小 A 佢哋嗰間房呢係1901，咁而隔離嗰一間係1205。當時小 A 冇諗太多啊，淨係俾攝像頭上面嘅小紅點搞到心煩意亂。終於嚟到走廊盡頭啦，佢哋發現原來啱先嗰道金屬門已經被鎖咗。好彩小 A 記得密碼，但係試咗2次都顯示錯誤嘅。就喺小 A 覺得好鬱悶嘅時候，走廊嘅燈竟然全部熄晒，跟住喺佢哋身後嘅走廊一字排開嘅房呢，居然傳嚟咗此起彼伏嘅敲擊聲。小 A 呢個時候先至意識到，啱先淨係掛住望住條走廊，根本就冇諗到嗰啲房係咪有人呢？而家呢啲敲擊聲明顯係由房入面傳出嚟㗎噃。呢種瞬間由安靜到嘈吵嘅轉變，令人好驚好驚。成班人騰晒啦，淨係諗住快啲走，但係好死唔死，亦都唔知係邊個喺呢個時候觸碰咗警報，系統開始瘋狂咁響啦。嗰3個人唯有放棄嗰道鐵門，向住另外一個方向跑。喺腎上腺素嘅作用之下，3個人跑得好快，亦都唔知跑咗幾耐啦。小 A 突然間有一種想擰轉頭翻去睇嘅衝動，咁一睇啊，就嚇到佢魂飛魄散。借住攝像頭閃爍嘅明弱燈光，小 A 見到好多着住公仔衫嘅人。呢個時候，佢哋跟喺3個人嘅後面，當中有米老鼠、有唐老鴨、有灰姑娘等等等等嘅好多角色，就係咁勻速向佢哋跑嘅方向行過嚟。嗰啲公仔冇跑嘅，而好似散步一樣跟住佢哋。但係呢個比追更加得人驚啦，因為佢哋他條條個樣，令到小 A 覺得自己插翼難飛。而下一秒鐘，更加可怕嘅事情發生。走廊呢度忽然間播起咗《小小世界》呢隻歌。小 A 出於本能，想匿入去旁邊間房嗰度暫時避開。但係呢個時候先至發現旁邊嗰道門唔知幾時打開咗噃，而入面唔係空嘅，房入面有好多公仔企喺度，嗰啲呢係小小世界入面嘅人物嚟嘅。佢哋同身後迪士尼嘅角色唔一樣，佢哋企喺度喐都唔喐，佢哋冇追過嚟。而呢個場面嚇得小 A 非常之交關，佢腳都震埋啦。呢個時候支撐佢走嘅念頭只有一個，就係無論如何佢都唔可以死喺一隻唐老鴨嘅嘴入面。小 A 搏命走啦，亦都唔知跑咗幾耐啦。佢其中有一個朋友已經攰到上氣唔接下氣，攤喺地下起唔翻身。小 A 當時都好攰嘅，佢擰轉頭望咗一眼，發現嗰啲公仔唔知幾時開始全部唔見晒咯噃。佢順便觀察一下周圍嘅環境啦，發現旁邊有一間房係吉嘅，嗰間房入邊咩都冇。咁3個人就決定喺入面匿一匿先啦，等唞順翻條氣再講啦。呢間房嘅門牌好奇怪嘅，上面寫住1966。佢哋喺呢度唞咗大概15分鐘啦，然後打開道門，選擇繼續跑。今次佢哋確定外面冇任何人嘅啦。好快，佢哋跑到另外一個出口。呢度有一道同啱先一樣嘅金屬門，只不過呢道門呢就冇密碼鎖嘅，而係打開嘅。等佢哋走到出去之後，竟然發現咗係嚟到最開初嗰條兩邊冇門冇窗嘅走廊。只不過今次佢哋身後呢條走廊嘅另外一邊，亦即係靠近電梯嗰一邊呢，佢哋可以見到嗰堂 lift。3個人好似獲救咁，馬上上去撳咗個上掣。等上到去之後，佢哋就好快咁原路返回，好快咁穿過咗米奇卡通城，
直奔園區出口啦。一路上，佢哋好彩，冇再遇到任何人。喺就快去到出口嘅時候，小 A 嘅朋友突然間發出一聲尖叫，然後小 A 順住佢手指嘅方向望過去，唔知幾時開始，出口竟然有一大堆工作人員，佢哋嘅表情相當之詭異。而喺遠處黑暗嘅背景入面，越嚟越多嘅迪士尼人物開始慢慢出現，佢哋死氣沉沉，慢慢咁靠近。之後，小 A 聽到工作人員喺對講機入面傳嚟嘅聲音：一名逃犯逃走咗，請馬上將佢哋捉返去地窖。呢個時候，小 A 佢哋唔理得咁多啦，大門口就喺前面，佢哋一邊尖叫一邊跑，佢哋頭都唔擰搏命跑。後嚟諗翻起當時嘅情景嗰陣，小 A 意識到，令佢哋最驚嘅並唔係嗰啲公仔嘅出現，亦都唔係對講機嘅聲音，而係園區好似死一樣嘅寂靜啊！就算見到佢哋衝出院門啦，亦都冇任何工作人員或者公仔發出任何嘅響聲，似乎成個空間得翻佢哋尖叫嘅聲音。就係咁，佢哋一鼓作氣跑到去停車場，但係發現部車唔見咗噃。小 A 佢哋唯有搏命繼續跑，直到發現路邊一間便利店，佢哋先至入到去，用座機叫咗部的士返到酒店。去到第二日，小 A 係俾警察嘅電話嘈醒嘅。警察話小 A 佢哋部車被扣押咗啦，要交付罰款至得。諗翻琴晚瘋狂到離譜嘅經歷，小 A 決定唔同阿 Sir 交代。佢好爽快咁交咗罰款，然後開住車離開。之後嘅幾個星期，小 A 都一直喺度懷疑自己係咪出現幻覺呢？首先，嗰晚佢哋3個人係冇飲酒嘅。其次，另外2個人記得嘅嘢同小 A 一模一樣。最後，關於地窖嘅傳說，佢哋確實喺各種各樣嘅論壇上面都見到有人提到，而且大同小異，唯獨冇人提到嗰條詭異嘅走廊。咁嗰度到底係咩地方呢？小 A 根據記憶當中房嘅 number 同埋金屬門上面嘅密碼上網搜咗一下，估唔到真係俾佢發現咗蛛絲馬跡。同呢啲數字相配合嘅詞條只有一個，就係華特迪士尼。冇錯，就係迪士尼嘅創始人。佢喺1901年12月5號出世，喺1966年12月15號死。而小 A 一開始所在間房就係1901，而隔離嗰間房係1205，嗰個保安輸入嘅密碼係121566。小 A 到家下都諗唔明，呢一切只係佢嘅幻想啊，定係一場巧合呢？呢個就令到佢直到家下都唔敢再去迪士尼。唔知大家聽完呢個故事會點諗呢？我心入面得一個想法嘅啫，就係千祈唔好喺閉園嘅時候繼續留喺嗰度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嘅瓜皮零元購就到呢度。我哋嘅 channel 會不斷更新。如果你中意呢個 channel 入面嘅故事，歡迎訂閱、分享同埋評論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！